喵喵，我哋已經到咗長城啦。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而家喺慕田裕長城啊！依家準備開始行啦。哎呀，哇，好猖狂啊！喂，我要走嚟嘅大佬。係啊，你哋今日俾人困住咁慘嘅，冇得出嚟喎！食緊咩啊？呢度好凍啊！凍咧，凍啊！北京啊凍啦，唔係咩叫北京？我哋嚟到慕田裕長城啦！你好，有冇去過長城啊？未去過，呢個係長城嘅入口嘅地方啫，未到嘅。你細細個，唔係我細細個，你成日講一句説話，嗰句説話係不到長城非好漢，到咗長城就會就會咩啊？到長城就會咩啊？你啱啱話心瀝瀝，咩叫心瀝瀝啊？個心實晒。點解嘅？可能好高啩。心肌梗塞啊？到这个下来以後，到第5個敵樓就下滑道嘅地方。慕田裕長城嘅嗰條購物街嗰度啦，有條街都有啲嘢食仔賣下嘅，跟住咧有啲行山拐杖啊，又或者有啲頸巾啊、帽啊嗰啲都有得賣嘅。如果冬天嚟驚凍咧，可以喺度補充啲物資啦。得㗎，喵喵。長城嘅景點就係睇貓貓啦，你睇下變咗明星啊，幾多人影？好多人影佢。唔知搭得耐唔耐嘅咧？其實應該唔係好耐嘅啫噃，睇下佢哋先。哇！睇下我同爸爸同媽媽幾搞笑。唔知佢哋驚唔驚呢？因為咧，我屋企人咧，佢哋兩個坐啦，跟住我單坐得一個人咧，真係有啲腳仔軟咯，唔係講笑。高處不勝寒啊！哇，見到呢個長城嘅沿邊嘞喎，哇，有啲小鳥喺度接接。好勁啊啲人！哦，有，刺唔刺激啊？刺激係嘛？我第一次見樹頂啊，即係行咧未見過樹嘅頂。我哋已經到咗長城啦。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而家喺慕田裕長城啊！依家準備開始行啦。萬里長城有幾長啊？萬里咁長啦。哎呀，冇就係呢個標準答案。係啦，繼續行啦嚇。今日終於都嚟到不到長城非好漢嘅長城，咁就即刻變咗條好漢。又係呢句，大佬冇第二句啊！我哋識呢句咯，有冇第二句啊，大佬？第二句就係5個都變咗5條好漢，係啦。點好漢係一條條嘅，唔係一個個嘅？咁俗語有云啫，我都唔知啊。點解俗語係一條嘅？終於嚟到咗慕田谷啦。裕啊！識唔識中文字？識唔識中文？唔識。終於嚟咗慕田裕景區啦！哇！呢條萬里長城，哇，好犀利啊！9曲唔知幾多彎啊9曲13彎。係啊，唔止啊，可能。唔止啊。係啊。希望到咗長城唔會心瀝瀝啦，到。有冇心瀝瀝啊？依家你到咗？仲未。好，到大家好啦。我終於到咗長城啦！第幾次嚟啊？呢個係第一次嚟嘅長城，我總共嚟過3次，呢個係啦，但係3個長城都去晒，呢個都好靚，係啊，仲有嗰啲索道坐，好新奇，係啊，同埋咧，仲有啊，我睇到樹頂啊，未見過樹頂，我成日都喺樹下低望，我唔知樹頂咩樣，今日咧睇得好清楚啦。好，有冇信心行到嗰個頂啊？哇！呢度呢個長城，我第一次嚟長城嘅第一個嘉峪關。居庸關啊！哦，居庸關。呢個咩啊？慕田裕。慕田裕
呢個慕田峪仲犀利嗰個以前去過嗰個。即係仲斜啲啊？啊，仲斜啲，同埋個精細度仲靚啲。哦，原來咁。呢個斜啲啊，嗰個好行啲咯。真係好犀利嗰啲人搬啲嘢上嚟整㗎。係咯，真係好犀利。係啊，唔知點整。好啦，我哋試下行啦咁。超人啊，即係全嘅中。呢個慕田峪啊，萬里長城，開始長，一睇已經知道萬里長啦。係終於上到嚟啦。犀利啊！哇，歡迎你啊，媽咪！喺呢度幾靚。哇！係點樣㗎？呢個好巷？呢個好係非常之好啦，梗係。味道咁嘅好似。嗱，依家唔係我個手機個水平線斜，係我已經水平咗，個路係斜斜地咁樣，唔知係咪用嚟防啲雨水嘅咧？你咪城樓嘅，唔係長城嘅樓主啊！靚仔喎你！你叫咩名？你梗係叫長城貓啦，係咪啊？城主啊，佢係。係啦。哇！呢條都係索道。萬里長城，萬里長。有冇第三句？第三句。萬里長城長過萬里。OK。喺後邊呢，望住兩對老人家嘅背影呢，我就真係覺得呢，自己開始成長啊！即係咧呢個萬里長城咧落去咧，其實係可以坐呢個滑道嘅下邊呢度。唔知有冇睇到有條滑梯咁樣嘅嘢係可以坐架車上落去啦。但係咧，因為老人家開始行動不便咧，咁所以都唔想佢哋即係有危險啦，就同佢哋都係坐翻呢個索道落嚟。但係咧就覺得咧有一種咧，其實我係一個照顧者嘅角色啊，開始。跟住我就喺度諗啦，會唔會可能10年前或者幾年前，我會因為坐唔到呢個滑道，然之後我就會覺得唔開心，然之後扭計咧，即係作為小朋友嘅時候。但係其實咧嗰陣時咧，屋企人嘅身體狀況可能又好啲啦，年輕啲啦，咁所以又未必會出現呢個情況出現喎。咁啊，所以以前係可能係佢哋去就我啦，即係小朋友想玩，咁大人就去遷就。咁大個咗嘅時候咧，可能因為成長啦。咁唔係一個妥協嚟嘅，其實係因為愛啦，所以會去希望對方感受佢想要感受嘅嘢啦。咁所以可能我都係想坐滑道，但係咧我又覺得佢哋唔係太適合，咁我都會陪佢哋坐索道。我就知道自己係真係成長咯，由一個被照顧者嘅角色咧，變咗一個照顧者嘅角色。你話呢個感覺係咪好神奇、好奇怪？我覺得係有少少奇怪嘅，其實呢個感覺。因為咧最古怪嘅就係佢唔係一下之間同你講幾時開始就係你嘅成長，佢係忽然之間喺不經不覺已經過去咗，你會驚醒，原來我已經咁大個。喂，呢個咩獎牌嚟㗎？萬里長城嘅獎牌，行過萬里長城。咁犀利？係。邊日行啊？11月2號啊邊年？2024年。係啦。2024年11月2號。你知唔知啲奧運贏咗會點啊？攞住個金牌。啊，係啦，好俾爸爸咬下。呢個叫好漢牌。哎呀，正，好睇下先，正啊！我上長城嘅獎牌。係咁你都知啊。係啊，咁大個你睇下，哇，咁靚。我哋頭先去嗰個長城，你知唔知咩名啊？咩名啊？我問你，慕田峪。慕田峪係。哇！嗰啲真係哇，又長又成，嗰啲人真係起得咁長，我哋行一陣就行完啦。係喎。非常的下午茶，各位。I can see you.
喂，係你見過草泥馬未？見過幾次啦？喺邊度見啊？一次喺韓國，一次喺菠蘿園啊，菠蘿園係喎，元朗嘅。係啦。爸爸有冇見過天鵝啊？好似見過。幾時啊？係咪喺深圳動物公園？哦，深圳動物公園啊。係咯咁認唔認得呢啲係咪天鵝啊？有冇見過鹿啊？咁你鹿都有嘅。鹿都有啊？有。幾時見過啊？深圳動物公園。吓，咁勁嘅咩？咁有冇見過草泥馬？草泥馬好似喺澳洲見過。澳洲冇喎，有咩？冇咩？冇喎。冇啊！哇！呢度好正，我中意啊！大自然啊，係，哇，幾靚！因為仲有個湖邊啊，有啲鴨鴨。哇！係，喂，俾粒糧我喂。喂，hello，啊，唔痛啊，唔痛啊，冇。條頸好長，哇哇哇哇哇！點啊點啊！冇啊，咪影咗咯。你都咬晒，喂，四隻咬落你唔痛啊，唔痛啊，唔痛。冇牙㗎。冇牙㗎，係影下相先，佢夾咗咯。啊，呢隻冇得食。係啊，喂啊呢只，喂啊呢只。喂，你攤你攤開隻手，係攤開。攤開就。攤開啲，係啦，攤開啲得㗎。哇，係咁想。係攤開啲就食。哦，喂，隔離嗰隻。我有陰影。係啊，我好驚啊！頭先喂嚟啦，嗰度後面嚟一群，我走啊！嚟邊度嚟一群？你要攤開啲隻手㗎，因為佢會咬到你㗎。又冇乜事啊，其實。冇乜事，唔會痛嘅。係啊，冇乜。哎呀！哇！好猖狂啊！其實係咪咁喂㗎？喂，我要手嚟嘅大佬。你好嘛？喂，hello。喂，驚唔驚啊？大舅母？驚㗎！驚。我見佢咁樣咬法都好鬼驚啊！追住你嚟咬喎。我唔驚。你識多個新朋友啊？咩新朋友？係葉先生啊。哦，葉先生啊，即係葉生啦。係啦，呢度葉生。哎，等陣，嗱，你攞隻手埋去啊。攞隻手埋去，低啲，掂入去，掂落去。係啦，葉先生喺度。好啊。誒，仲喺度。葉先生。哦。係啦。喂，你做乜抌咗你朋友啊？做乜抌咗你朋友啊？嚇？爸爸。抌啊！你做乜抌咗你朋友啊？唔聽話咪抌咗佢。唔聽話就要抌㗎啦咩？咁嘅咩？係啊！你哋今日俾人韞住咁慘嘅，冇得出嚟喎！食緊咩啊？呢度？夾。要唔要啊你？隻大佬話佢唔食㗎。我唔食啦。唔驚啊呢個，因為佢長嘅蘿蔔。哦，長蘿蔔。哦。係啊，唔驚㗎。好得意嘅呢啲嘢。係啊，呢啲嘢真係好得意啊！早知今日唔出得嚟啦。點解你唔出得嚟啊？今日？你話咪過唔過癮啊？過癮。過癮。手震震就去咗啦。冇咁驚啊嘛，喂呢個。咁唔好咁驚，呢個好似冇咁後勤咯。呢條嗰個又走埋嚟想食添。啲牙。嚟啦，擘大棚牙啦，衰人。你好狗啊！媽咪，呢度邊度啊？水立方啊，水立方係咩嚟㗎？奧運表演場地。表演？係比賽係嘛？比賽場地。係啦，邊一年啊2008年。犀利噃！哎呀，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凍咧。凍啊！北京啊，凍啦，唔係咩叫北京啊？鳥巢。呢個奧林匹克公園真係好大嘅，其實。
佢話咧，即係車我哋嚟嗰個司機話咧，成個奧林匹克公園有成10幾公里嘅喎，好大好大嘅喎，真係呢個係其中一部分。哇！真係犀利。原來我唔停，你哋係唔會停嘅喎。我發現好大，個夜景好靚，感覺好凍。哇，都好靚啊！呢個鳥巢同埋呢個水立方，好靚啊！冇啦，好偉大。咁就2008年奧運已經做咗啦，其實估唔到咧，成20年，幾多年16年，16年先至嚟第一次見到呢個鳥巢同水立方，已經係隔咗好耐時間，係咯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有心唔怕遲。係啲字喺棵樹上邊都搞笑喎，咩5星級衛生間咁樣咯，即係宣傳呢個區有呢啲嘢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哇！你睇下啲字上面寫住大腸包小腸、微笑雞蛋仔，好得意啊！棵樹度咁樣有啲字，好靚啊，好搞笑。坐緊啲咩啊？你哋依家坐船食飯，坐船食飯，有冇搖搖下嘅感覺啊？有啊，幻想緊。呢餐最似樣嘅一餐啊！咁誇張啊！最似咁多日。啱翻口味啦，呢個係啊，啱口味啊！個沙律有咩用啊？你介紹下。點雞屎啊！雞屎夠時間就去點菜，你如果唔點會點㗎？點阻住人哋揾錢啊！咁嘅咩？幾好食啊！豆腐好食啊！有冇舐嚟啊？舐舐嚟睇下。然后共事的朋友们一起呢，就用这杯饭来